咁想同大家講解一下呢部機嘅操作。咁呢度有我哋嘅觸摸屏啦。咁見到個界面非常之簡單啦，咁好清楚顯示到而家嘅轉速啦，同埋嗰個滾筒嘅溫度。咁如果去設置佢嘅溫度咧，都非常之簡單啦。咁可以直接就按加減啦，亦都可以手動去輸入翻嗰個想要嘅溫度。咁下邊呢度就有個轉速嘅設定啦，一樣都係可直接按加減，亦都可以按翻。係啦，呢度。咁如果需要加熱嘅，咁我撳呢一個加熱開關嘅掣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又有主機嘅成部機嘅開關。咁下邊呢度亦都有一個手動嘅按鈕啦，可以總電源啦，就成部機嘅電源嘅開關啦。咁呢度有個加熱嘅掣咯。重新講過個電源嗰度，因為我見到個 logo，你而家講一講。即係你講呢好。咁下邊呢度咧就有3個掣啦，咁係一個手動嘅按鈕啦。咁呢一度咧係會有一個電源嘅總開關啦，係啦。咁另外隔離呢邊咧就有一個加熱嘅按鈕嚟嘅。